日呢個鐘數我仲逼緊車，估唔到今日去咗一個咁靚嘅地方。喺 office 睇慣嘅海，嚟到呢度特別藍，特別靚。城市揾唔到嘅空間，原來喺晒呢度，加埋咁清新嘅海風，真係好舒服啊！睇下，將度假變成生活一部分，呢個 concept 咪淨係我哋城市人嘅夢想。感覺真係好特別啊！行下行下，仲以為自己喺外國添。Tea time 有陽光，有海風，好唔好味啊？俾個海包圍住，好 relax 啊！原來喺同一個天空之下，生活真係可以有更好嘅方式。陽光、海風、度假式生活，珀麗灣 Ocean Front。